佢哋先行嗰個，佢哋行嗰個嗰一嚿嘢好奇怪。個男人同佢甩曬。唔係你唔好行咗去碌落去。Let's keep the basket. Don't eat or drink. 佢有傻笑咩？ Take away your own garbage so everyone can enjoy a comfortable bus journey. Thank you. 有啊，男啦，係啊，工作生嚟做。係啊，你應該食平啲嘅，應該食平啲。咁就食多啲水果，搭一堂。下一站係文化博物館。佢點解要會鏡啊？佢俾人夾到要會鏡。我好中意佢個麥㗎，今日各方面都好舒服。點前握扶手。好大層，冇樓單嚟出口，呢個都係人才。好難講嘅，唔係當時唔知嘅呢啲嘢，但係男嘅需要一定㗎。佢都係犯咗啲腦筋上錯。你知唔知呢個邊度出上邊度？你有冇聽過呢個先？有冇聽過腦筋上嘅錯？你唔覺得好爽面㗎？你有冇發現咧？我睇廣告時成日聽到呢句。冇喎。有幾位好中意講呢啲咁啊，犯咗啲腦筋上嘅錯。黃德上下一站是羅昌巴士總站，請緊握扶手。呢度嘅香港。呢啲啊，我哋唔係錯手，我哋犯咗腦筋上嘅錯。三期真係點出？你都要行條橋過對面㗎，即係你都要上到最頂嘅，佢哋過橋冇咁多人。歪埋方彎好平啲啊！點會啊？點會啊？我純粹係覺得啲人情願表白呢樣嘢攞嚟寫歌啫嘛。保護嘅嘛，嗰啲咁咧咁入嘅佢有保護嘅嘛，你同佢全部喺度講，咁你唔保護嘅嘛？如果嗰樣嘢係好不知所謂嘅話，你唔係完全保護嘅公司，你等啲人知阿爸會差，咁呢個都係你個邏輯嚟㗎嘛？我同佢喺癲佬啊！你做乜咁在意？今日咁樣行過係好舒服啊！冇咁曬好啲咯，不過點解你會咁樣行？我哋而家都未諗到條路係點解會咁樣。我覺得打班仔嘅手上。係咯。
喺嗰邊過橋，喺呢邊過橋啫嘛。有條橋出沙田大會堂，大家都知啊。上次同你睇過行過啦。即係我想去行咗嘛。係啊。咁你點會諗到喺呢度啊？其實我只係頭先行咗去，我真係但你仲係唔明我做緊咩？你仲係唔明？你仲係唔明？我哋先喺沙角村買貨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其實頭先只係打橫行去嗰個位，然後跟住再直行出去嗰邊啫嘛。咁咪咩啊？咁我哋會直接喺沙角街市嗰度行走去。可以。咁我哋咪就喺度行。唔係你喺邊邊轉都得㗎，你都係要行翻過嚟呢邊㗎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喂，你只係咁樣行入去啫嘛。呢度直行入去咯。你個小巴喺嗰邊落㗎嘛？你都係要行過嚟㗎啦，有咩分別啊？咁咧就行出去出邊㗎嘛。見唔見到同事樓啊？高唔高腳啊？你要喺呢度落地先得咯。其實頭先行啲路一樣㗎，你仲係唔係㗎？咁樣行，咁樣行啫嘛。我明。點解啊？我明。我就講咗兩次都唔明，咁我覺得你可能繼續係唔明。你又放埋晒腦筋上床。呢條仲戇鳩啊！睇起上嚟。其實梗係完整一條買咯，頭先嗰條都係批我喎，係嘛？因為我攞條。係啊。係啊。你點會攞人哋處理過啲啊？攞紙轉條買翻去咯。咁佢平幾多？生果你都識得買啲好芒嗰啲啦。人哋話你係啊嘛，生果平幾多？下一站是長泉樓。唔係黃覺得嘅問題咯，你都唔知原本點嚟嘅。East of the handrail，前你點解同我講你嗰邊？
齊兩個之中，請緊仲喺度㗎我哋初期嗰陣時啊，你唔記得咗啦？請緊握扶手。你又唔記得咗？你又唔記得晒啦？你又犯咗老咩？83尾係繁忙時間，83尾時候即係做緊嘢好快啲咯，快咗少少，即係你睇出嗰啲站你得83幾嘅，但係你睇清楚落邊個站先。我好似一定係落九龍灣呢啲站。你睇清楚啲站咯，咁係。因為有時候會去找。下一站係李你未起過喎？ The next step is 李宇軒 House。踩入邊度啊？是龍泉樓。間工廠區做咩啊？真係爭嗰幾步路咩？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真係咁嚴重咩？請緊握扶手。真係唔行得咩？唔係啊！嗰次咧係咪要經德福嘅？德福係。咁德福佢有兩邊啦，我跟咗人哋行另一邊啦，然之後兜到勁遠咯。跟住後尾我走嘅時候先發現，原來呢個直行就係地鐵站。好難行咩？係啊。好難行咩？一條橋過對面嘅啫喎，嗰度。係啊，我就係唔係行嗰條橋咯。跟住我驚聽日攞唔翻條橋喺邊啊！你係咪驚聽日睇有煩惱跟上鋪？呢樣做乜要跟我邊？